非常滿意，好開心。主要原因咧，因為門牙係有個蝴蝶牙，我唔中意自己呢度飛咗出嚟，係啦。跟住咧，下面門牙比較牙罅比較疏一啲，咁所以咧而家就解決晒我所有問題。白咗之餘咧，成件事會自信心翻咗嚟咯，因為微笑都會唔使再怕自己有牙會飛出嚟。雖然啱啱整完有少少唔慣嘅，但係咧已經覺得好大嘅分別。我係喺上網揾㗎，咁但係因為見到有好多人推介啦，又有好多片啦，見到全部港人做完都係好開心啦，成件事笑嚟都係好自信㗎啦。本身朋友仔咧都有少少覺得哇，我咁大膽嘅，咁但係咧我第一次上到嚟啦，我見到客人咧係咁行入嚟啦，跟住大部分都係香港人嚟嘅喎，之後醫生啦，佢哋全部人其實好細心啦。第一次咧其實係做咗3個鐘頭，包埋 consultation， 成件事令到我覺得好舒服嘅，信心都好有，咁所以好期待個成果咯。做嘅過程咧，其實咧護士啦、醫生啦，佢一路都會講解住俾你聽嘅，成件事會令到你好安心之餘咧，會一路問住你啊，有冇啲咩唔舒服啊？我會覺得其實係比香港嘅醫生咧仲細心一啲嘅。成個環境咧，其實感覺好舒服嘅，好乾淨，好光猛，係啦。咁我成件事我都好 relax 咯，即係佢哋都會一路 keep 住問你啊，有冇啲乜嘢唔舒服啊？大概仲要等幾耐到就可以完成？咁我其實咧成件事我覺得都好 comfortable， 咁所以我好滿意。我覺得咧大家啦嗰個好溫柔啦，首先我要講一樣嘢就係因為咧其實我本身咧比較少返深圳嘅，咁但係咧我其實淨係用咗我個 WhatsApp group 啫，有人會專登已經喺福田口岸嗰度接我啦 ，call 晒車過嚟啦，令到我覺得其實成件事係個配套好好啦，我唔需要擔心蕩失路啊。嚟到咧，其實又即刻會問我你攰唔攰啊？飲杯水先，之後慢慢帶我成個過程，所以我會覺得其實成件事都非常之好嘅。我會一定俾100分啦，因為我其實覺得好迅速啊！我上個星期嚟咗1次，我今日已經完成晒成個項目啦。我2次嚟我都有帶朋友過嚟睇住我㗎，咁令到我咧成件事都會覺得好舒服，佢哋亦都覺得好滿意。咁我相信咧，我身邊啲朋友都會考慮嘅。